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因為咧嗰個係嗰個買嘢嗰個地方咧，唔俾你入啊！你入唔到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入唔到啊！呢啲唔係360嚟㗎，唔係啊。好似百佳啦，好大啦，好大地方啊，買嘢啊，狗咧佢哋個唔俾入啊。所以你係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姐姐唔理你啦，俾時陣間你唔俾入咧，你瞓覺啦，你狗就喺屋啦，一陣因為姐姐好快返嚟咯，媽咪都好快返嚟啦，今日佢半日返工，佢買肉俾你喎，佢買瘦肉俾你啊，好開心咧！呢個小朋友瞓一陣啦，一陣有得食冧啦，媽咪買肉俾你啦，係咪啊？好安全啊，係咪？有媽咪好安全啊，你唔會好肚餓啦，係咪啊？好開心咧！你好幸福仔嚟嘅，係咪啊？你大幸福個仔嚟嘅，係咪啊？有媽咪錫晒你，係咪啊？有嫂都錫晒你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瞓覺啦，好啦，狗住啦，係咪啊？你瞓一陣啦，姐姐好快返嚟啦，姐姐冇晒尿片啊，跟住咧呢啲電話咧好快過手機啦，姐姐要買啊，要買電話卡先啊，好唔好啊？嚇，你明白小朋友啦，好快啦，好快返嚟咯，嚇！一陣你幫開門啊，好唔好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你幫開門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道？知道啦，乖啦。喺呢度瞓覺得㗎啦，冇伴啦，冇伴係受啊！你喺呢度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